大家好，我係蔡師傅。之前同大家介紹完啲個人牌照嘅合資格人士之外咧，今集咧就同大家介紹下咧，我哋有啲咩公司嘅牌照啦。咁大家見到機電工程署個官網啦，就寫住啦，註冊成為電業承辦商啦。咁佢個條件咧就相對咧就簡單啦，就係一名嘅註冊電業工程人員咧已經係可以噶啦。之前介紹過電嘅個人牌咧，分為5個級別啦，就係電 A、B、C 同 H、R 啦，5個級別嘅。咁呢個電嘅公司牌照有咩用呢？其實之前介紹過啦，就係除咗電力豁免條例以外嘅電工程咧，都係需要咧有公司牌照同埋個人牌照嘅。因為咧喺你完工嘅時候咧，有一份叫做 WR1 嘅表格咧，你係需要公司加埋個人咧一齊簽名交個牌嘅 number 咧，交翻去機電工程署嗰度做一個記錄咧，先係正式完到工嘅。大家就會見到有可能要交支票啦，咁你新申請就好似800幾蚊啦，若果你續牌就好似300幾啦，咁要填一份表格嘅。逢係公司就一定係有商業登記啦。咁目前咧全香港好似有3萬幾間嘅電公司牌照嘅。今集介紹咁多，拜拜。